大朋友同小朋友，你哋好。今日福音耶穌教我哋念天主經，講到有一日耶穌喺一個地方祈禱，佢祈禱完之後，有個門徒同佢講：主啊，求你都教我哋點樣祈禱，好似約翰都教佢嘅門徒咁。耶穌就教佢哋話：你哋祈禱可以咁講，父啊，願你嘅名受顯揚，願你嘅國來臨，求你每日賜俾我哋日用嘅食糧，赦免我哋嘅罪，因為我哋都赦免一切得罪我哋嘅人，唔好讓我哋陷入試探。耶穌教嘅祈禱重點唔係講幾長，用幾靚嘅字，而係先要集中向天父。經文中尊主名為聖，求主國來臨，每日所需交上。經文中每日食糧，要學習寬恕別人。經文中求赦免，我亦赦免別人。求守護，經文中唔陷於試探，即係話祈禱係同天父講心事，日日都可以，簡單真誠就得啦。今日我哋祈禱係咪只求自己想要嘅，定係都有尊主名求主國呢？我哋有邊個需要去寬恕？有邊樣試探最容易令我跌倒呢？將佢哋逐樣交俾天父。天父啊，多謝你俾我哋可以日日同你講心事，求你今日賜我哋所需，教我哋學似你去寬恕，並且喺試探面前有力量唔跌倒。奉主耶穌之名，阿們。